咁好啦，咁呢度完咗就去即係應該不久嘅時間就去新加坡啦。咁新加坡然之後咧就翻嚟，咁點解會選擇回流翻香港咧？唔係喎，跟住先呢個過程裏邊，我有嘢想問嘅。點解最重要嗰 part 你唔問嘅？翻香港，我曾經最重要嗰 part 你唔問啊！你入咗某間公司度做噶嘛？咁係你係喺澳洲嗰邊開始已經做緊嗰間公司咧，定係過咗新加坡之後先做？三個公司啊，係啦 Apple 嘛，咁所謂真係冇啦 ，Apple 咪 Apple 咯，我部機都係 MacBook Pro cut 㗎。OK，呢個咁重要，你反而 miss 咗。我諗住你冇諗過嗰個做咩？即係點解無端端我喺澳洲翻下工，做下嘢，會突然間乜都唔理自己走鬼咗去澳洲咧？咪走鬼咗去新加坡咧？咁我哋係冇嘅。咁但係始終覺得英文唔夠好。即係你見到我同你講嘅時候，我英文 OK 啫。但係當你真係喺職場嘅時候，你諗下睇嗰啲 CEO 講嘢一輪嘴嗰啲英文，我都要睇字幕先知你有乜嘅。我唔夠啲鬼仔講噶嘛，咁就實會升我噶嘛。咁我做得唔開心咯。講下某程度上，我2006咧就有一次咧就去咗新加坡玩。咁我嗰時有朋友喺新加坡住嘅，佢亦都係香港人喺澳洲，跟住後來新加坡住。咁佢就同我講：喂！你唔開心，你過嚟啦！我有間房，我租俾你1分租。我本來個同屋主走咗啊，咁啊有間房，好平嘅就6嚿水1個禮拜，1個月啊。6嚿水波子啊，6嚿水波子。2007喎，6嚿水波子。你而家諗下，可能1000蚊波子1個月喎，即係6000蚊1個月喎，好平嘅啫喎。咁佢1000幾尺㗎嘛，3房。就同佢同埋另外一個佢同事住，咁兩個都係做飛行界嘅，咁大家夾噶嘛，大家住全部喺澳洲翻嚟，咁全部個香港人嚟嘅，咁我有房咪過去住得開心咯，咁住咗之後，開頭諗住過去住1-2個月，過一個冷河嘅，揾到嘢做就揾到嘢做，揾唔到嘢做就翻澳洲噶啦，真係俾我揾到。又唔係特登揾嘅。咁3個公司入邊做咩？我開頭係做呢個 sales rep 㗎，即係接電話嗰啲。因為當初咧，我係冇揾呢間公司嘅。係一個朋友啱啱相識嘅朋友，佢話：喂，你香港翻嚟，澳洲翻嚟，而家要揾一個 sales rep，係要澳洲 market、香港 market 嘅，你有冇興趣去？咁好咯，我去咯。原來佢收傭嘅，仆街！佢自己都入咗啊嘛嗰隻。咁佢叫我去，咁一煙就。下個禮拜得唔得啊？我冇翻工。因為佢要揾，其實本身佢就唔會請我嘅，因為佢要請人識3語，就係要識講廣東話、國語同埋英文，2文3語啦。咁但係我淨係識講廣東話同英文嘛。奈何嗰啲馬來西亞人唔夠我哋玩嘅，因為始終馬來西亞人英文好、國語好、廣東話好，全部都唔地道嘅。咁佢哋冇人搞得掂澳洲 market。咁有條友係一個香港澳洲人，仆街！我就係需要一個香港人，我需要一個澳洲人做地道嘅，嚟到直 fit 到準。佢跟住咪2個禮拜翻工。佢哋個係3個月㗎。3月份請咗3個月，甚至半年先請。我係2個禮拜就，因為佢揸個位啊，臨我攝我埋去。咁啊，臨攝咗我埋去，一做就做咗10幾年。我做10幾年。跟住係咯，冇嘢做嘅啫嘛，Apple。臨尾唔同人鬧交都有排做落去，因為臨尾鬧交走嘅。你估真係佢有鬧交走㗎？不過 anyway 都想走㗎啦。咁你算唔算係 mid level 位啊？你 management？唔係我 trainer 嚟嘅啫嘛，因為蘋果嗰個 trainer 都係 mid level 嚟喎。蘋果個 umbrella 好得意嘅，普通人嗰個職業樹咧就樹立落去噶嘛，咁蘋果嗰個咧係一開嗰把遮咧就冇一層，咁就平落去嘅，咁我哋係平落去嗰班，但係當然臨尾開始變質，因為開始臨尾我開頭。因為你做 trainer 就做 trainer 啦，你咪同啲 manager 傾咯。咁你又一係就做同個 state manager 傾咯。咁應該係嗰啲 level 傾㗎嘛。點知後來即係變質啦，開始就當你靚啦，就叫佢啲靚同你傾喎。咁我咪同嗰啲靚傾咯。咁跟住臨尾，總之係好多 struggle 嗰啲 politics 嘅 struggle。咁你係咪 mid level？
技術性係嘅，因為開會係我會走埋去個 sales general manager， 唔係 sales manager，sales general manager，走埋拍嗰張台，喂，想做咩 ？OK 得，傾掂走，係嗰隻嘅，因為你唔係咩 level 嚟做呢樣嘢噶嘛。咁但係後來變咗質咯，唔同咗咯。即係有人走嚟問你，喂，你咩 level 啊？有條僆會走埋嚟，你咩 level 啊？吉士？咁我心講話，你格你都係一個 admin level 嚟嘅。唔係咁咩？我咩個問題係你好 offensive 啊！走埋你問我咩 level？你心講我都唔問你邊位啊？你走嚟問我呢個問題。咁當然即係後來都變質啦，好多嘢都變啦，因為有好多人事嘅變動啊，department 俾人吞咗啊，吞咗要撳你啊嗰啲之類啦。咁你而家買一杯嘢仲有冇折？我冇啊。OK。咁點解會選擇回流翻香港咧？冇咧，我好知嘅。尋晚先問完佢呢個問題，冇答咗我啦。好知。個個走嚟問我有冇折啊？冇折。咁係冇嘛？冇。點翻香港啊？做到 Covid 嗰時，咁就香港有個長輩唔喺度。咁就我做咗呢個遺產承繼人，叫咩代辦人啊？代理人，executive 乜鬼啊？咁我要翻嚟搞，即係我要翻嚟攞嗰啲嘢，跟住就分俾各界人士。咁嗰陣係已經係離開咗嗰間公司㗎啦，走咗咯，唔做咯。我冇做之後就已經冇再喺新加坡做其他嘢啦。蹲咗2年，做咗其他嘢，唔好問我。啦，任何什麼工作啦，係嗰陣時都唔，死得噏咗添。Anyway， 即係有中意咪做下，唔中意咪唔做下咯嚇。你什麼東東我咪同你爭啲講錯嘢，嗰時爭啲又講錯啲嘢添，跟住我冇問㗎啦。唔係我自己爭啲噏咗啲嘢出嚟。係咯，做咩中意做咯，唔中意咪食下飯瞓下覺咯。所以好多年冇翻正職啦。跟住因為成班人可以翻嚟搞啊嘛，咁本來就係 Covid 之前就翻嚟嘅，點知 Covid， 咁我啱啱探我老豆喺澳洲探我老豆，就塞咗喺度9個月。一 Covid 啊嘛，咪喺度9個月咯，對住我老豆9個月咯，咁啊佢唔理死我，我唔理死佢，好彩噶啦。跟住唔係嗰時屋企都高呼咗其他嘢嘅，我好彩我啱啱喺度，咁有另外一個長輩又唔喺度，咁我又跳槽喺度搞下嘅。咁 anyway， 哇好多嘢搞，你知唔知原來有爭產呢樣嘢？人生你就算你冇乜遺產咧，呢個世界有爭產嘅，所以個爭產唔關我事咧。發覺有啲人即係爭到咧係可以收埋你條屍唔放嗰啲咁都有㗎。係啊，真係咁都得㗎，或者收埋你個神主牌唔俾你咁都有㗎。梗係啦。哇！跟住好彩嗰單嘢唔關我事，我淨喺後邊睇㗎啫。打佢啊！打佢咁咁 anyway 第二個長輩，咁嗰個最咪翻咗嚟做承辦人咯。其實我有樣嘢咧，我覺得好搞笑，因為你應該係幾十年冇翻過嚟香港㗎嘛，或者20幾年冇翻過嚟香港㗎嘛。係啊。咁你翻到嚟嘅時候係咪好似美國隊長解凍咁樣，見到70年之後咁 New York 咁樣咧？嗱，好問題，又要拉翻去之前啦。去翻唔知幾多年前，應該係2000年之前。你呢個 moment 咧解凍嗰個咧係我第一次見到 Times Square。香港嘅 Times Square 好多萬年前。你走之前好似未有。我其實咧，我細個係住沙東街嘅。咁嗰度咧就係一個電車廠同埋一個垃圾站。所以我係冇見過 Times Square，同埋因為喺澳洲係冇嚟到香港嘅，所以我唔知世界上有一樣嘢叫 Times Square。咁你話咁美國隊長個 feel 咧，就係嗰一次。唔知點解會去咗 Times Square。總之就企喺個 Times Square 度睇到嗒嗒咁咧，跟住你就好似見到個 building 上面有雲飛過咁樣，即係嗰啲卡通片嗰啲咁有啲珍禽異獸飛過嗰啲就係呢個 shot。我唯一試過一次係咁。其他就香港，因為你預咗旅遊噶嘛，咁你有冇 shot 唔會？因為你旅遊你去 Bangkok， 你都個 building 你都唔同噶啦，你都唔會有感覺噶啦。你10年後再翻 Bangkok 啲嘢唔同，你都唔會有感覺噶啦。Bangkok 喎，但係唯一係 Times Square 嗰個唯一係凍嗰個感覺嘅啫。應該開咗冇耐嘅就 Times Square 嗰陣時。你幾時翻嚟啊？我唔記得啦。
可能2000年之前啊，Times Square 幾多時起好㗎？幾時起好？我鬼知咩？我中學嘅時候已經有㗎啦，即係97前已經有㗎啦。可能即係嗰個時間咯。95前都已經有啦。我鬼知咩？你嚟到已經有 Times Square 一路已經有 Times Square 呢件嘢。咁我可能好似喺我小學嘅時候，即係我諗可能係你走冇耐咯。應該係可能90幾年㗎。係啦90幾年㗎，90幾。 90頭。你 check 你 Google Help 應該係90頭嘅。咁其實香港係好陌生嘅對我嚟講，係陌生咗好多年。我係翻嚟之前有一次，哇！又係另外一個經歷，你都估唔到。我喺新加坡嗰陣時做，咁但係有一段時間我冇做 Apple 之後咧，咁啊成日都可以得閒飛。咁我又撞翻啲中學同學。94年啊！咁我又撞翻啲中學同學，咁我就經常咧嗰時咧一年會翻嚟2-3次玩嘅啫，翻嚟3-4日嘅啫。咁我有個 friend 啊靚太咧，唔好響傳朵啦嚇，乜嘢靚嗰個咧，係咩欣嗰個咧？唔知啊，但係你知啫。嗰次話響我都知。你記嗰次響咗次嗰次響咗個傳朵嗰次，唔好講響傳朵阿 Randy 咧。咁啊成日都會翻嚟嘅，咁我會翻香港玩嘅。咁但係一路都覺得好陌生嘅，即係我會覺得自己遊客嘅。我係唔覺得我會融入到嘅。直至有一次，唔知9唔搭8，做緊一鋪，我翻香港做嘢。翻香港做嘢，我企喺清真寺門口。尖沙咀嘉隆公園，因為我住 High 日啊嘛，我住尖沙咀嗰度，我已經好嗰日係唔知嚟咗幾多。可以繼續用尖沙咀咯。尖沙咀個清真寺，你好啊，我係葵芳，我今年19歲半，係我哋43入，今年19。Anyway， 咁係有一日咧，有一次晏晝我就企喺個位度過馬路，突然間咳一聲，我香港人嚟㗎。係啊，OK，你真係有啲感覺係好得意㗎，係突然間咳一聲就咦，我熟悉呢度咯喎，過馬路，跟住就諗住翻嚟香港啦，都冇諗過翻港。佢都頭先講應該係疫情後嘅先翻。疫情後，如果我唔係要搞呢單家族嘢，我係唔會翻港㗎。我翻嚟嗰陣，我都冇諗住我會 stay 咁耐㗎。係咯，咁但係9個月嘅變化就令到你唔係9個月，但係9個月喺澳洲咋，跟住就係即刻翻咗新加坡。嗰時疫情就翻新加坡，因為啱啱嗰時新加坡話會同香港玩呢個不需要 quarantine 不需要 quarantine 嘛，泡沫輝啊嘛。講到去呢個時段，咁其實我諗緊，其實你初翻嚟香港冇耐嘅時候，我已識你嘅咯，已經。唔係，都成年。我識佢先嘅。都成年一齊識，唔係成年。阿峰介紹我俾佢識先嘅，跟住之後咧，因為我見到佢好多嘢講，跟住我唔想數佢。跟住之後都同我成日同我講話好煩。我係好多嘢喎，佢有咩問題啊？我話佢個人冇嘢講，你點錄呢個 show 啊？跟住隔咗一排之後咧，咁真係見到佢個人咧係 OK 啦。佢都多嘢講啊頂！但我冇你咁多嘢講嘛，你講嘢多係睇到呢 level shit of me 啊嘛。你係 level high 嗰啲多嘢講。喂，我係呢個 level，你係呢度喎，該講嗰度。咪係咯，你係啱到 level shit。我當你 friend 先睬你就唔 friend，我唔睬咁唔出聲，好靜㗎坐喺度㗎，扮煲煙㗎。我未見過。其實嗱，咁啲 hater 坐喺度，我唔講嘢。我又唔會講嘢。咁但係冇理由你又突然之間會中意翻香港，所以你喺度。唔係夠得意㗎。我翻咗嚟搞嗰啲嘢啦。咁開頭諗住住酒店嘅事啦。我諗住住酒店，諗3個禮拜走。咁點知住3個禮拜之後住咗我姑姐屋企。咁搞嗰單嘢搞3個月。因為嗰陣時疫情，搞呢啲遺產嘢係所有嘢本 push down 曬 postpone 咗啦，佢因為佢壓住晒，咁搞咗3個月，突然間得咗，咁啊 OK 咯，咁諗下都得咗咯，都住落咯，冇走啦乜嘢，咁啊咁，
咁決定唔走咯。因為通常都係你可能喺香港做咗10幾廿年嘅，儲夠一嚿錢，然之後去澳洲啊、泰國啊、台灣啊，咁樣就 for retire 啊。咁但係你係好少數係做咗10幾廿年嘅，要少少慳，慳都得啊。跟住然之後就翻嚟香港 law， 好少可㗎。屈指一算其實翻咗嚟5年到嘅喎，係啊係喎，係啊，真係你係少可，因為如果即係好少。同埋呢個年代係唔會翻嚟噶嘛 Yes, 個個走噶嘛 Yes，點會翻嚟嘅啫？個個走就走啦。係啦，咁所以你咪少數嗰啲會翻到嚟香港重新再開始過嘅人咯。係啊，租埋屋添，係咯，結埋婚結埋添，婚添，生埋仔。嚇！咦，睇翻 BB 船喺後下，咁你會唔會屌啲船揸機？咁你會唔會突然之間 click 咗有一日你又想翻澳洲退休咧？佢有講過嘅。因為始終澳洲籍，會唔會翻去退休咧？出奇，但係冇咁早嘅。咁我而家唯一擔心要翻澳洲密啲就係我老豆身體唔好。我而家係不停諗緊呢個問題嘅，即係如果佢身體唔好，我係咪要長時間翻去多啲咧？咁而家點搞咧？甚至乎佢唔喺度間屋，我點搞咧？我一把火燒咗佢啊！咁真係，因為我想睇啊，你一把火燒咗。我想睇啊！指責嗰個一把火同你燒嘅。被告嘅一把火，即係點樣講間屋點？間屋唔係淨係間屋你賣得嘅，大佬啊佢全家住咗即係幾萬年咁咧，你屋企啲嘢多到咧係嗰啲螺絲批有20條嗰啲咧，咁你即係乜撚嘢醬都齊啊，煲都有80幾個啊！翻去見到支 Vegemite 同佢講：哇，好掛住你 Vegemite，仲掛住佢。我開個雪櫃啊，我啲過期3-4個月㗎，咪3-4年㗎。我老豆好鬼好補㗎。你買啲嘢擺喺度咧，佢執咗個雪櫃唔抵，佢淨係用前面嗰幾支豉油嘅啫。咁你後邊嗰啲，我知你都係咁啦。佢揾咗啲人，喂，2024到期啊，係啦。啱記得我啱嗰半嘢，喂，2024 11月過。其實冇呢個人喎，點解會咁嘅咧 ？Anyway，我懷疑買俾我嗰時已經過期。Anyway，係咯，咁咪所以咪決定翻嚟，因為可以做到。咁如果你有咩事，香港有咩事嘅，我哋呢啲點都買機票就走㗎啦嘛。其實你講到佢呢個 moment 咁，Uncle 冇諗住會翻嚟香港。佢唔中意香港。我有冇叫佢翻嚟？我有講過2-3次。當然我冇嗌佢啦。佢唔中意嘅原因係因為咩啊？大佬，地方細，佢間房大過我間屋。佢自己間房喎。佢大過我間屋。跟住佢有車。又有樓。咁出去食嘢又好。咁你空氣又好嗱，略佢拋開呢樣嘢，錢夠使得嘅，做人口咁啦嚇。咁佢又空氣又好，醫療又好，嗰邊醫療好㗎，其實係，梗係好啦，唔使錢㗎嘛。係啊，咁你咁唔係啊，另計喎。瑞士都係唔使錢嘅。但係另外嘢喎，另外嘢係差㗎嘛。佢好過美國少少嘅，好過少，但藥就冇香港咁平。香港其實我發覺香港啲藥貴平。如果你公立醫院咧，公立醫院原來啲平好鬼平過澳洲啲藥。係20蚊一副藥。但係點解話好多人香港醫得好貴？因為我以前啲親戚係唔會公立醫院㗎嘛，即係移晒民嗰啲親戚好有錢嗰啲咧，話買咗一條街嗰啲咧，撲街。咁佢啲係即係嗰啲去法國嘅。又食魚嗰啲，跟住養和啊，法國啊，係啊，法國啊，法國係，原來佢真係法國死個科國啊！佢嗰啲，我聽啲人嗰啲親戚講，我睇個症80幾萬啊！咁原來公立醫院80幾蚊嘅啫，我唔知㗎嘛。咁當然發覺原來公立醫院都平嘅，香港都唔錯。咁按諗翻，如果真係到好老70-80歲，咁你嗰度空氣好，營養高，咁你都可能會學少一佢自己覺得舒服啫。係咯，咁你話我自己70-80歲會唔會咧？唔敢講，我唔敢 say no。你可以繼續住嗰間屋㗎。跟住啦，未必㗎啦。如果真係 touch wood 講緊，可能呢段時間 uncle 真係有乜意喐，咁嗰段真空時間佢唔會翻過去住㗎嘛。
咁其實可能間屋其實係火一火啦，租咗俾人或者賣咗㗎啦。如果嗰段真空嗰段時間我就唔會賣嘅，梗係佢唔喺度之後先會發知啊！我就話佢唔喺度咯，唔喺度之後就梗係間屋唔喺度啦，咁你咪賣咗佢買間細啲嘅住咯。因為你唔會，佢唔喺度之後，你唔會咁快翻過去㗎嘛。唔會㗎，咁咪係咯，係咯。我而家係諗緊。真係唔喺度之後，我其實係日日諗緊一樣嘢啦。唔喺度之後，我買間咩屋咧？咁我半年都唔喺度，翻去冇生咩青苔咧？咁我點搞咧？咁我叫我表妹睇下，我表妹坐喺度生熱痱啦。咁我等我侄女睇，我侄女而家先得嗰6、7歲，要等佢大點搞咧？而家就學獨立嘅好時機啦。我咪咁講，我幾想第日啊，帶阿 Maddie 啊，你第日啊，而家7歲啊，第日你17歲嘅時候，你同阿舅父住啊，唔該你，你唔好理你老豆老母啦。你同我住算啦，我俾間屋你住，我得閒無事翻嚟睇下嘅啫。跟住你唔好帶咁多男仔或者女仔翻屋企啦。咁係咯，但係係咯，咁太細個，而家唔知啦。我而家係苦惱緊，依個真心係苦惱緊。即係其實會係你個意思係你真係會可能將嗰間舊屋賣咗佢，或者買嗰間自己覺得住得舒服嘅屋啦，細啲咯，係咯，細啲。我冇講過大定細啦，你自己覺得舒服啦。因為嗱唔使講㗎，澳洲嘅屋係永遠都唔知幾多萬尺嘅。係。咁你一定有家具同埋 backyard 㗎嘛？係啊，咁但係我唔中意種花種樹㗎嘛。係，如果真係買咗翻嚟，你兒孫女又唔過嚟住，梗係唔睬我啦，咁講嘅啫。但係會唔會變咗係可能你會係翻澳洲嘅時候，你住酒店先？到嗰陣時諗啊，而家冇諗呢個住。OK，唔好諗呢個 Airbnb 又好乜都好，唔好諗呢樣嘢住。諗到呢個位 service apartment 都得啦。我初初翻香港我都住 service apartment 啫嘛。你會諗住翻去退休嘅時候就要諗多步啦嘛。呢個退休係20-30年後嘅事，唔使諗啦，真係。好再要佢有一句。我哋好開心你翻嚟，我哋今日有個我哋嚟到呢度啊！今日純情流吉。如果大家仲對我小弟嘅生活仲有啲問題咧，麻煩寫嚟呢個留下 comment，就係打晒你啲問題嘅，我係跟住答你㗎。下面一堆留言啫，I don't care。可能我哋嘅流吉故事可能出到3集定4集，我睇一睇個時間。I don't give a damn。係啊，同埋所有多謝西要快活，多謝晒所有撳過我哋 channel 嚟睇嘅人啊！多謝。會唔會撳一次我哋多一個 view 㗎啦？你撳多啲啊，唔該。冇講啊！我冇講乜嘢啊！係咯，麻煩大家咧冇嘢做，擺落個 playlist 度係咁撳得㗎啦。多謝啦！